晚有冇訂會？我有啊，今晚都好街啊，睇佢最熱點啊！各位嘉賓、各位觀眾，晚上好。大家好啊！大家好。我係第一部分嘅司儀郭玉生，同埋我嘅拍檔周國雄、周公子嘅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大家今晚食咗飯未啊？未啊！我哋咧就做完節目先去食，夜咗少少，不過咧就慣㗎啦。咁我哋啲同學咧都知道，喂，邊個食啲乜，唔食啲乜，叫餸嗰個都知道晒喎。我哋好似識咗好耐咩？好似好熟咁嘅。我哋一個星期起碼都見一次面，唔經唔覺啊，都識咗10年。係喎。我哋今晚中南歌唱團已經10歲半有多啦，今晚搞個生日會，難得我都睇到啦，真係高朋滿座，多謝晒大家。我哋應該覺得光明節單元，咁多人今晚同我哋慶祝呢個生日 party， 我哋真係要俾心機，努力啲做啊！梗係啦，你睇下頭先一開始個節目已經陣容鼎盛，有歌有舞，哇，仲好殘眼添喎啊！直情係星光熠熠。光輝閃閃，我哋呢個舞蹈組係咪好犀利咧？嗱，頭先呢個節目咧就係叫做飛躍舞台，今晚夜負責唱歌部分咧就係谷學勤同埋雷卓瑩小姐嘅。咦，你都有份跳舞喎？係咪練得好辛苦啊？辛苦就唔太辛苦嘅，都唔夠幫我哋排舞嗰個黃仲賢同學啊！佢唔止辛苦，仲勞心勞力勞氣添。咁啊，梗係啦！話晒都10週年啦嘛，開場嘅節目一定唔衰得嘅。所以如果有咩差池，就好似跟住我哋呢位同學唱嗰首歌咁，換到千般恨㗎啦。有請陳映芬同學。有請陳映芬同學。